Hello，歡迎到戀兒廚房。今日嘅推介係水果奶昔，容易整、消暑又好飲。Let us begin。Hello，我係戀兒廚房嘅大叔。嗱，今日咧我就係承接上一個。但我嚟緊呢兩三個影片咧都會係有關消暑嘅嚇，煮啲比較開胃啲嘅餸啦，煮整個湯啦。嗱，我上一次就講咗個煮個冬瓜湯啦，嗱就好消暑嘅。如果你未睇咧，嗱連結喺右上角，你可以睇下。咁今日整啲比較年青人會中意啲嘅，第一水果奶昔，或者唔係水果有蔬菜。咁啊，睇下你想要乜嘢。咁但係你話喂，整呢啲係嘢飲嚟嗱，我整呢個咧，如果譬如你晏晝咧唔係好想食嘢咧，可以試下㗎，整佢夠飽㗎。因為我入面你又有乳酪啊，又有少少雪糕啊，又有生果啊，或者甚至係乎我有一款係有菠菜嘅。咁你飲落去咧係會有飽肚感㗎。咁呢個夏天咁熱啦，咁你飲啲涼快嘅又有飽肚感，係咪先？佢又有營養喎嗱。但係咧，我要強調就係我今日咧係咁啱有新鮮水果嗱。如果你冇新鮮水果，係咪唔整得？唔係，可以用雪藏嘅生果，或者你有乜嘢就落乜嘢。我會話俾你聽，其實佢係大致上你睇呢度咁，我整嗰幾款係點樣構成？如果今日冇我手頭上嘅嘢，你整可唔可以整自己一樣得嚇？咁佢竅門喺邊度？你可以自己隨意配搭你想飲嘅水果奶昔，或者加菜啊，或者有高纖維嘅，你隨你嚇。但係佢有一個步驟就係譬如你幾酸嘅，你要搭翻啲甜嘅，或者你嗰個配搭你要點樣去自己要去。你知道咗個邏輯之後，其實你想整乜嘢都整到嗱。咁究竟點整咧？嗱，喺我整之前咧，阻你5秒鐘時間。嗱，如果你睇我頻道，你仲未訂嘅話，麻煩你俾個 like 我，訂我頻道，撳個鐘仔。咁嗱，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嗱，最好就喺下面留言。如果你有咩問題，話俾我聽。而家等我哋即刻睇下呢個凍飲點樣整。Let us begin。嗱，菜咧我就用菠菜，但係你亦可以用紅蘿蔔啦。嗱，有啲士多啤梨啊、紅莓、藍莓啊，或者芒果、香蕉都得，甚至乎菠蘿啊、西瓜都得。我一陣會講，但係咧嗱，我今次咧就用新鮮嘅，但係我會建議咧香蕉係雪咗咧係去整咧好啲，或者你幾樣生果入面咧，其中有一樣最好就雪係冰雪咗嗰啲嚇。咁乳酪咧就用冇味嘅。就唔好用有甜味啊嗰啲，用邊一隻咧？全脂啊，低脂咧都隨你嗱。咁我講過啦，標題度我寫咗可以無糖，無糖點做咧？唔落雪糕，落奶就落全脂奶，因為落低脂咧打唔起噶，會變咗好水噶，咁啊最好用全脂奶嚇，咁份量都係4分1杯就得噶啦。咁跟住咧就最好咧就係有啲甜有啲酸，你唔可能成杯都好酸，你自己飲唔到啊嚇，覺得唔好飲噶。咁譬如你嗰啲生果落嗰兩樣都甜嘅，加啲酸嘅，譬如蘋果汁啊、葡萄汁啊嗰啲落去。咁如果你話你成個都係酸嘅，咁你就要加翻啲糖啦。咁蜜糖啊，或者點解見我會加少雪糕咧？其實個雪糕嘅用意咧就係喺嗰度。但係如果你話你真係唔食得糖嘅，咁你咪落幾樣生果係比較甜啲嘅，咁就落個味就唔好落咁酸啦，即係唔好揀啲全部生果都好酸嘅咁去做嗱。其實全部都係咁噶啦，落冰落乳酪，跟住咧。我就加雪糕嗱，你唔中意咧，你可以落奶，或者咧你有嗰種生果嘅雪糕咧，
咁打出嚟咧就更加好嘅。嗱，咁我會睇到我咧一路打咧就最尾嗰款咧就係其中有一樣生果係雪咗嘅。咁你見到個質地打出嚟係有啲唔同。嗱，你會話喂，菠菜喎，好大陣草青味。我話俾你聽，唔會。你跟我呢個做法，加香蕉咧落去咧，同埋啲乳酪咧，你食唔到草青味，同埋杯嘢係甜㗎，好飲㗎。嗱，呢個全莓嘅奶昔咧，因為啲紅莓啊、黑莓啊、藍莓、士多啤梨咧，好多時係偏酸嘅，咁所以咧，你見我咧就要落嗰個汁啦，就要果汁咧就落翻偏甜啲嘅，同埋一定要加少少蜜糖。你當然可以加糖啊，但係蜜糖係天然啲。如果你唔加咧，就會成杯嘢好酸嘅。除非你嗰排你揾到全部都當做全部都好甜，但係我未試過咁好彩，所以我咧就通常咧會加少少蜜糖落去咧，就拉翻嗰個味，就冇咁酸就變相咧就好飲好多噶。如果你真係成部都酸咧，飲到尾咧，你個口好怪噶。另外咧，你去整咧，你會見到我咧如果你話喂，咁你話有啲一樣生果要雪嘅，邊一樣？嗱，如果你一個全莓咧，就最好士多啤梨雪。但係如果係呢個士多啤梨香蕉咧，係我其中一個中意嘅。咁個最好咧就香蕉係雪嘅，喺呢一個食譜入面。如果係全莓嗰度就士多啤梨雪嘅。咁雪咗咧，打出嚟咧就會結啲，咁飲落去咧就會更加有飽肚感同埋消暑啲嘅，因為你始終夠凍嘛，成杯嘢。如果你話呢啲新鮮生果咧，佢本身係室溫嘅咧，咁佢唔夠凍咧，咁你靠其他去打成杯嘢打出嚟咧，都係消暑，但係咧個涼快感就差少少。咁我會建議咧，就其中一樣生果去食啦。你會睇到啦，呢個芒果咧就配菠蘿，個菠蘿我係雪咗嘅。咁另外咧，喂，除咗呢啲仲有咩啦？譬如可以西瓜配呢個百香果，或者呢個百香果配菠蘿，你可以有好多種配搭，或者菠蘿配西瓜都好飲嘅。咁落個汁咧就要偏甜翻少少，因為西瓜有陣時係冇乜味，咁菠蘿咧就有陣時酸，咁所以咧甜少少咧就會好啲。咁如果你落百香果咧，就最好咧就落酸少少嘅果汁，咁就可以帶到個味。嗱，你見到呢一個咧，因為個菠蘿係比較雪咗嘅，所以咧佢打出嚟咧係結好多。咁其實咧就係你揀你自己中意，記住咧有啲甜有啲酸。如果你話煮菜嘅咧，因為個香蕉已經夠甜噶，咁咧就好味。嗱，如果紅蘿蔔咧可以加芒果同埋蘋果落去都好味噶。嗱，就係咁簡單。嗱，如果我整到，你哋都一定整到啦。如果你中意我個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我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哋啦。Thank you，拜拜。